本集嘅重點啊，就係個口。Hello， 大家好，我係 PT 啊，今日係久違嘅模型分享。今日要介紹嘅主角就係近排新出嘅呢一隻覺醒，鏡頭影唔晒添，覺醒 G-Crux 啊。咁我哋睇一睇個盒先啦。今次首先個樣就係覺醒咗之後嘅，見到開咗口，另外都有嗰啲光球啊。之後咧後邊呢度就有嗰個巨大化咗嘅元祖嘅樣喺背景嗰度。咁因為大結局嗰陣係覺醒 G-Crux 就打呢一個巨大化元祖嘅。話時話巨大化嗰個元祖嗰隻配色咧，其實我自己個人係幾中意嘅。之後睇下側面啦，都係一啲唔同嘅 pose， 跟住有啲咩配件咁樣，跟住另外一邊就 show 晒隻機前面同後邊嘅樣。咁呢隻咧原本我 day one 就見咧都要500-6蚊到嘅，咁啊咁啱有一日喺 Inspoint 嗰度行啦，見到有一間賣120喎，好似唔記得110定120啊，見到抵玩喎。因為大家都知道 G-Crux 啲走勢咧，多數一開頭160度咧，咁慢慢都會跌落去。咁我見到咁啱有一間咧，而家要買120噶嘛，果斷入手啦。跟住就俾大家睇下砌好嘅完成品就喺呢度啦，覺醒 G-Crux，哎呀企唔穩，好企住先。咁啊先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先啦。其實舊嘅嗰隻 G-Crux 即係原本嗰隻咧，我都係有嘅。但係原本嗰隻咧，因為我就攞咗嚟練習呢個筆圖啊，咁但係之後咧個效果我又唔係好滿意喎，咁所以一直都諗住有機會就砌嗰隻 G-Crux 嘅，但係後期就得知咧會出呢個覺醒版嘅資訊啦，咁梗係等覺醒版再砌啦，冇理由砌多隻一樣噶嘛。同埋我覺得呢度都算有少少背刺玩家嘅，即係今次 Bandai 食相就唔係話真係咁好睇啦，因為一開頭就我哋未知道有覺醒版嘅，劇情上未知嘅，咁啊出咗呢一隻嘅普通 G-Crux 啦，跟住係去到好似中後期定唔知結局之後啊，佢先公佈話會有覺醒 G-Crux，咁你要買咗呢隻普通版嘅人情何以堪呢？仲要咧，其實我砌完呢隻之後咧，砌完隻覺醒 G-Crux 咧，佢大部分嘅素體咧，真係同舊嗰隻一樣嘅。佢純粹係呢啲有光球嘅呢啲位啊，改咗少少，同埋個口咧就變咗可以打開嘅啫。其餘咧，其實就真係同呢隻舊 G-Crux 一樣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比較好少少嘅營銷咧，可能會係出一個配件包，跟住俾大家去升級，可能改翻啲膊頭件或者改翻個口甲咁樣。即係如果啲人真係想儲兩隻嘅，咁咪買多隻普通 G-Crux 再買個配件包咯。但係一般人淨係想要一隻覺醒 G-Crux，咁佢哋有原本嗰隻噶嘛，咁可以買個配件包去做升級，咁就唔使逼住你而家又100零蚊要買多一隻，咁實屬個食相係真係唔係咁好睇嘅。喂，話時話咧，我拎兩隻 G-Crux 出嚟睇嗰陣先發現咧，我呢度好似黐少嗰張貼紙，跟住我睇翻，好似真係黐少嗰張貼紙。喂，我搞翻掂先。OK， 搞翻掂啦。講起黐貼紙咧，都要諗翻係要提醒一下大家嘅，就係如果咧你對自己嘅眼睛冇信心去處理一啲細小零件或者係一啲好細嘅貼紙咧，我呢一隻咧真係唔係太建議大家去買嘅。首先咧，佢勁多咧，真係啲超細粒嘅貼紙，例如話監視器呢個位啦，唔係啊，即係佢個角呢度有一點綠色咧，呢個咁細粒呢一點咧係貼紙嚟嘅。咁另外就係佢都有啲佢有張膠貼，佢有張紅色嘅膠貼㗎。咁就係佢呢啲條紋位咧，其實你要對準對齊嚟貼呢啲條紋位咧，都要翻咁上下嘅心機啦。另外呢隻模型咧都相當多一啲比較細粒嘅件啊，我覺得嗰個細粒程度咧已經直逼 RG 嘅啦。咁所以如果對自己眼睛係冇乜信心咧，你可能就要準備定真係一個砌模型用嗰啲放大鏡啦，或者就真係考慮下要唔要入手啦。咁今次呢一隻咧，我覺得個分析上咧，雖然話佢都算多保色貼紙嘅，可以俾大家睇，算多嘅保色貼紙，但係我覺得咧，就佢個分析上其實都算唔錯噶啦。純粹咁多保色貼紙係因為 G-Crux 嘅機設就真係比較複雜啦。咁另外我覺得隻模型整體咧，雖然就有一大部分人咧係仲未接受到 G-Crux 嘅機設啊，但係我係偏向接受到嗰一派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佢模型還原完之後咧，都幾靚嘅其實。
咁整體呢隻 G-Class 嘅素體咧，其實同舊嗰隻就真係差唔多嘅。咁就呢條片會就住佢主要多咗嘅 gimmick啦，即係例如頭啊，或者係啲發光球咧，就去做出一個介紹嘅。咁我哋先睇咗個頭先。首先頭嘅方面咧，我哋睇下舊嗰隻先。舊嗰隻咧，佢隻眼咧係就咁綠色一個光條嚟嘅啫。咁新嗰一隻咧，佢係有少少感覺係覺醒咗之後嗰隻眼嚟嘅。另外啦，本集嘅重點啊，就係個口，係啦。咁佢今次就係附咗呢隻覺醒嘅眼啦，同埋個口係一打開。咁個口有一打開嘅呢個設計，我覺得幾好嘅。咁就唔使你覺醒前覺醒後係換頭啦，反而係真係可以有一個連動關節去打開咧。咁我覺得係幾有呢個代入感嘅。咁另外貼紙咧，佢有附一張咧係暴走時嘅紅眼啦，同埋一個紅口嘅。不過我就用咗覺醒嗰 set 眼同口咯。跟住我哋嚟睇下啲覺醒嘅光球啦，咁就係呢一啲啦。咁其實我有少少失望嘅，因為大家睇呢度咧，其實呢個覺醒光球嘅材質咧，即係呢個光圈咧，其實係膠片嚟嘅咋。咁所以咧，我喺盒嗰度我都有啲驚啊。如果你長期歪咗嘅狀態下壓住佢咧，其實佢係有機會咬嘅。我自己好似有少少都咬地嘅。咁就我原本會以為佢係一啲硬嘅 effect 件啦，點知佢係一張膠片，咁大家就要小心唔好壓到佢啦。最後就帶出埋啲配件啦。首先有呢兩把嘅雷射劍啦。雖然呢兩把雷射劍咧，我由一開頭 G-Class 推出已經覺得佢真係好似一個衣架，好似一個綠色嘅衣架。跟住之後就有呢個斧頭啦，但係你用覺醒形態嗰陣都唔 suppose 會用呢一個嘅斧頭，因為呢個斧頭係前期咧喺軍警渣古嗰度搶翻嚟噶嘛，跟住打嗰啲 climb battle 用咯。但係後期覺醒 G-Class 即係你已經翻咗去自護嗰邊做一個補給，已經用翻啲原廠嘅武器，咁冇理由仲用呢個斧頭嘅。跟住就盾啦，有盾嘅。槍啦，咁其實因為佢用翻 G-Class 嗰啲板件啦，咁所以 G-Class 本身有嘅嗰啲武器佢都係有嘅。跟住就嗰個背包拆出嚟變飛機嗰個機頭啦，同埋最後佢都仲有跟一個咧Omega Psycho Frame 未開嗰陣未開角嗰個頭啊。不過其實你嗰啲肩甲啊已經打開晒，有光球有剩咧，咁啊冇理由未開呢個 Omega Psycho Frame 嘅。咁所以呢個頭咧，如果你裝咗都係唔合理嘅。咁主要就係咁啦。至於模型評分方面咧，10分滿分嘅話，如果佢當初唔係出咗一隻普通嘅 G-Class 先咧，呢隻係一隻完全嘅新模型咧，咁啲分析又靚啊，跟住又多配件咁樣咧，其實我係可以俾到可能8分甚至9分嘅。但係因為基於呢隻咧，大部分都係沿用舊零件啦，個誠意度不足。雖然就佢應該其實始終因為佢真係只係一個 G-Class 上改咗少少啦，其實我真係覺得佢應該出一個改造包會好啲咯。係啦，就因為佢大部分都係舊件啦。咁如果你冇舊嗰隻 G-Class 咧，咁嗰個入手推薦度都真係8至9分嘅。但係如果你已經有舊嗰隻 G-Class 咧，咁就可能只可以去到6分或者7分度啦。因為佢嗰個開口嗰個頭咧，又真係有驚喜嘅。不過啲光球配埋之後都型嘅，不過整體就真係太大部分係舊嘢啦。咁如果你有舊嗰隻 G-Class 咧，感覺上就有少少蝕咯，即係再去收一隻啲咁多零件都係相同嘅一部機。好，咁呢條片主要嘅介紹就係咁多啦。咁中意呢條片希望幫我 like 同埋訂閱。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